哈哈，肥佬呢幾日去旅行，幫佢睇住麻薯，帶住狗仔嚟呢啲文青地方，原來感覺都幾正。咦 ，Apple， 你睇下前面隻狗仔好得意啊！哇，佢對住我哋搖尾啊！你隻狗狗好得意啊！哇，佢係咪識聽人講嘢？佢對住我哋搖尾，好似好開心咁喎。咩料？我咁大個仔都未試過俾女仔搭訕，原來養狗仲可以順便溝女，唔怪得肥仔文佢咁中意去到邊都拖住麻薯啦。麻薯識聽人講嘢㗎，佢一定知你哋讚緊佢㗎。原來你叫麻薯，你好得意啊！麻薯，俾輕輕姐姐啊，識啦麻薯。哎，係喎，早排開始可以帶狗入餐廳食飯，又估唔到香港而家越嚟越 pet friendly。首批合資格食肆喺即日起獲准許狗進入，涵蓋全港超過940間餐廳。歡迎光臨靚仔，幾多位啊？我同麻薯一人一狗，一共2位啊，唔該。畜生唔使計，咁即係得1位啦。依家餐廳好逼，我幫你安排張你嘅台啦。佢有冇車或者袋裝住啊？嚇，狗唔計1位㗎，原來我冇袋冇車喎。嚇，搞錯啊！咁入得嚟喎，佢咁鬼大隻，陣間嚇親其他食客，搞唔掂喎。嚇，佢咁大隻，邊度嚟個袋裝住佢啊？拖咗狗帶都唔入得，你哋仲好意思話自己係寵物友善餐廳？你都傻嘅，開餐廳就係想賺錢，狗同人梗係揀人錢啊！啲狗入到嚟趕走晒啲客，賺少咗嗰啲係咪你哋賠啊？其實佢都講得有道理，餐廳又唔係慈善機構，又點會同錢過唔去呢？ Hello, welcome to Pat's Cafe. How may I help you? 哇！呢間餐廳一睇就知唔平，唔知呢啲精緻西餐廳可唔可以帶狗呢？想問下呢度可唔可以帶狗㗎Oh, of course. 我哋係寵物友善 cafe， 絕對歡迎狗狗啦！請入嚟呢邊啊！黐線，果然係香港養狗就預咗要使錢。呢啲狗狗友善餐廳，是但食個包都要成嚿水，真係冚住嚟劏。諗下都唔止餐廳。香港啲公共交通工具一樣唔俾人帶寵物，出入一係靠的士，一係就要揸車，淨係出入交通費都已經唔少嘢。住公屋唔俾養狗都算，有啲私樓公契都唔俾養狗，再加埋市區啲納米樓，得嗰100幾200尺，養隻麻薯咁嘅中型犬，都唔知佢瞓邊度好，真係笑死！大佬，你估個個都好似李嘉誠咁住洋樓咩？Hello， 你呢隻狗仔咩品種嚟？個樣幾搞笑喎！哈哈，麻薯係我個朋友隻狗嚟，我聽佢講應該係混咗好多唔同品種，所以我都唔知喎。咁咪即係唐狗？應該係啩？你隻狗都好得意喎，佢叫咩名啊？佢叫 Coffee， 不過 Coffee 好奄尖，佢淨係同西施狗玩，係咁啦，有機會再講啦，拜拜。嚇，原來唔係想做 friend， 咁問嚟做咩？麻薯橫睇掂睇個樣都唔似西施狗啦。Hi， 先生，黃金千層牛角包到啦。By the way，sorry to hear about that。我想代啱個客人同麻薯道歉。冇所謂啦，青菜蘿蔔各有所好，不嬲大部分香港人都會比較中意啲名種狗架啦。Sure，people can pick whichever breed they like。But hey，咩品種嘅狗都係狗 ，all dogs deserve respect 啦。其實都係，真係唔明點解有啲人口講中意狗，但又會歧視某啲品種嘅狗。不過好似男人溝女咁，有得揀我都想揀自己中意嘅，唔知個道理一唔一樣呢？ Of course， 青菜蘿蔔各有所好，但好似男人追女仔咁，你都唔會因為個女仔唔係你 target， 你就唔 respect 佢㗎嘛 ，right？ 都係嘅，冇仇冇怨，好地地我都唔會走去同人講乜你咁柒嘅。先生，隻碟仲要唔要？我幫你收起佢。
唔要啦，唔該。食飽飯，差唔多 call 車返去。哇，呢度飯屋企差唔多2嚿水。等肥佬聞返嚟，一定問佢攞飯。唔該司機 ，Uber call 車嘅，去讚好大廈，電話尾號係9879。哇，隻狗好威猛，似足我以前喺鄉下養嗰隻 Money。呢啲唐狗又生性又易養，你真係識貨。哈哈，佢叫麻薯，我朋友隻狗嚟，我都係代個 friend 湊幾日，不過佢都真係幾乖。哈哈，識貨，領養返隻咯，大把唐狗冇人要。發咗達先再講啦，師傅，次次出入都100幾200蚊，搞唔掂喎。哈哈，都係，真係有錢有時間先好養狗。回顧事件，先前網絡上流傳一段廣東揭陽市揭東區新亨鎮有4個少年拎住長棍不斷擊打母狗，又用一啲棍棒一喺度督啲幼犬，仲要潑灑疑似汽油嘅液體將母狗燒死嘅影片。6月30號，揭陽市揭東區新亨鎮人民政府發布情況通報話，已經督促咗涉事人員嘅家長落實監護責任。4個涉事嘅人員都未滿14歲，已經全部送往專門嘅學校教育。但咁樣嘅懲處對比母狗旺旺同埋幼犬殘忍嘅死亡，令到內地嘅網民黐撚線，呢單嘢根本已經唔單止係虐狗咁簡單。啲人平時又要靠啲狗嚟緝毒導盲。又話咩狗係人最好嘅朋友，但當貓狗福祉會影響到自己利益嗰陣時，又咪係當佢哋 condom 咁，用完即棄 ，who cares？ 呢單嘢根本就係謀殺。如果今日班細路殺嘅唔係啲貓貓狗狗，而係一個活生生嘅人，我肯定社會上面嘅聲音一定一面倒會指責班細佬，因為佢哋對人造成威脅。屌，唔理啦。呢單新聞我一定唔會唔記得，除咗係幫啲動物發聲，其實更深入嘅係推動文化進步嘅一步。連尊重生命都唔識嘅地方，住喺嗰度連基本安全感都冇，啲人又點會開心同進步呢？唔知司機你有冇聽過，印度聖雄甘地曾經有講過，要睇一個國家偉唔偉大，道德水準夠唔夠高，睇佢哋點樣對待動物就夠啦。都唔使講到咁遠，單單喺香港，要真係做到寵物友善，都仲有好長嘅路要繼續行。佢係咪識聽人講嘢？佢對住我哋搖尾，好似好開心咁喎。喂，麻薯，我希望你唔識聽人講嘢啦。